Do I attract you? Do I repulse you with my queasy smile? 求愛之旅已經去咗一半，呢一日一班男女主角一齊嚟到龍目島南岸最出名嘅沙灘，佢哋即將要接受今次旅程嘅最大考驗。經過之前2日，咁我哋都知大家已經非常之辛苦噶啦。咁但係今日咧係最精彩嗰日嘅。咁唔該男仔就揀女仔。首先 Justin， 你可以揀一個女仔 partner。OK， 一 pair 出咗嚟先，我明明講咗 Carol， 不過我又唔係好清楚，真係好攰。所以 Did I say Sharon？ 真係好似冇啊。所以我個人就會好開心，即係好似好開心，嚟揀咗佢嗰啲啦，即係好有自信咁企咗出嚟啦。咁咪就冇解啦，即係Sharon 唔好意思啊，我其實我揀咗 Carol 嘅。跟住其實好似好浪咁樣翻去咯，都好搞笑啊！呢阿佳 ，Sharon，OK，Rocky，Wendy，OK，Sarah， 咁你同 Vivian。好驚啊！我好搶到唔識點翻，不過我會盡力保佑我。男定有錢剩啊？relax。出發嘅先後次序咧，由以下大家咬手瓜決定。每一組派女仔出嚟咬手瓜。女仔咬手瓜。OK，ready， 3、2、1，Go！ 咁個目標喺邊？見唔見到前面有一間屋特別咧，係有一個紅色嘅頂，係啦。你嘅目標就喺嗰度。男仔同心儀嘅女仔一組，鬥快摘好木筏，撐過對面岸，贏咗就有大獎，就係雙人機票，目的地任揀，俾佢哋同女神去旅行啊！你入到水嗰陣時，差唔多呢個嘢去到呢度啦，係咪？你就向前坐低，快高去咗入去。因為我一來又唔識游水咁樣啦，個浪都好大嘅，同埋撐嘅時候咧，其實會彈翻嚟咯。咁跟住 Justin 其實佢係好冷靜嘅。其實好大風大浪，跟住我哋係可能出咗好多去好多次，都俾啲浪冚翻埋嚟，咁樣就出唔到發。好在我揀咗 Carol， 之前咁同阿佳一齊，冇得同佢認識啊嘛嚇。嗰個遊戲就真係認識咗佢。Vivian 一開始已經講話 Justin 就係我，成日係咁 Justin 前 Justin 後咁樣。搞到我好似，唉，算啦，我都唔會諗佢噶啦，係你噶啦。真正認識嘅真係參木筏啦，佢個人都幾搞笑，佢係一個好聰明咯。係咯，半路啦，咁佢話我 mascara 係咪流緊啊？我食唔係流緊啊，好靚啊！佢話哦好啊，如果你贏咗仲更加靚啊！佢話啊咁爬啦。佢話你好靚啊，撐完之後更加靚啊，你快啲撐啦咁樣，跟住之後。就係咁樣，我就會好努力咁樣撐啦。我哋有緊翻啊！打洞嘅，同埋冇睇到歌。我係好多嘢講嘅，係咁同佢講嘢，佢就講出一句：你唔好講嘢，俾心機去撐，少説話多啲撐啦。我唔知做乜好搞笑，佢係都好 man 嘅，都係一個男仔係一個都幾有安全感嘅人嚟嘅。撐木筏嗰次咧，我就唔知最尾出唔出到街嘅，因為嗰50分鐘鬧個粗口係要鬧咗一生人用粗口鬧女人嘅總和以上噶嘛。唔好叫我死人頭粗啦！講粗口啊而家，捉我！
阿佳就不停喺度講粗口，佢講咁長我都唔係好想理佢咯嗰下。其實我有啲驚啊。冇唔得嘅。唔准過你啊！你過去先入翻嗰邊啊！唔理你啊！Vivian 我就冇乜嘢喎，佢好天真，佢嘅世界好 pure 啊，係啊，好受保護咯，我感覺落去佢好受保護咯。反而我覺得佢會理人感受多過傷咯。咁我同阿 Carol 講嗰陣，喂，我哋有機會啊，係咪？即係睇下佢哋Cyrus 喺嗰邊係咪？我哋已經過咗 Rocky 啊，係咪？我哋即係努力啲少少，我哋可以過埋阿佳，我哋可以贏到嘅喎，係咪？我覺得 Carol 嗰份人咧，就佢嘅 attitude 咧就好好。呢度啊！加油！就翻動啊！結果 Justin 同阿佳嗰組同時到埗。今日掃出最後大獎，掃出雙機票。獲勝嗰組 Justin、Carol 誒阿佳、Sharon， 你哋兩組都係贏家，俾啲掌聲自己。我 IQ 唔得，但係我體力得，Go！ 贏咗大獎啦！大獎！冇停過，真係犀利，好犀利，佢好可以堅持，好犀利。爹哋媽咪我真係得㗎，我唔會再做千金大小姐啦。Whitney 好勁啊 ！Whitney 未停過啦，完全。你知我啦，呢啲碎料嚟㗎嘛。我唔可以攰，我一定要撐過你。即係譬如 Sharon 同 Vivian 呢個就係其實係直腸直肚嘅性格。其實香港都好多呢啲女仔，但係佢哋就比較蠢咯，因為龍目島呢件事件裏邊，佢就係完全係徹底咁輸咗俾 Whitney 嘅即係精心佈局。因為 Whitney 係你唔好以為佢冇殺傷力咁樣，咁但係其實喺隔離其實一早已經喺度偷聽緊，即係大家其實想要啲乜嘢嘅女仔啦。Rocky 會話我唔中意啲好嬌滴啲嘅女仔，戶外活動佢即刻全部搏到盡去玩。佢喺香港嘅時候照鏡都要照十次。但係去龍目島度家底出晒汗，背脊成個好似水咁滴落去，佢都唔介意，仲要喺啲男仔面前覺得話我得嘅咁樣。出人嘅港女嘅性格啊，或者係啲刁蠻任性嘅一面啊，其實課我嚟講，我覺得好嘅喎，即係你起碼唔好笑騎騎放毒蛇啦。咁呢啲人其實可能係即係佢內心嘅心地，其實佢絕對唔差嘅。即係佢唔係啲大奸大惡，即係要害你啊！佢喺國內生活咗咁耐啦，咁講真，國內啲嘢一定要好有面啊，衝到好大啊！Vivian 同 Sharon 其實好蠢嘅，即係 Whitney 就根本就大贏家
We are the champion. We can do it. 龍目島嘅8日求愛之旅，估唔到一到埗發生風波，4個女仔住一間別墅屋 ，Sharon 同 Vivian 就想瞓樓上靚靚套房。好靚啊！你想瞓上面先，我哋可以讓你瞓上面先。我哋瞓下邊，而家係你揀先咯。係啊。點解你講到我咁嘅？唔係。咁而家你頭先你話你有 complain， 你話你點解一定要你哋都覺得我係 complain 㗎？爭房事件之後 ，Sharon 同 Vivian 就暫時瞓樓下，讓咗樓上俾 Whitney 同埋 Carol 瞓，4女共處一室，唉，多事之秋啊！因為我知道有2個唔係咁中意我嘅女仔一齊瞓8日，所以我每一日都好辛苦咁，每朝刷牙洗面啊、skin care 都由個篋開篋拎出嚟，用完就鎖翻篋落去。如果唔係，我諗佢哋會將我啲嘢唔知去咗邊咁樣擺咯。旅程去到第4日，班女仔傾掂數，輪到 Sharon 同 Vivian 瞓翻樓上靚靚套房。點解會玩咁嘅？而 Carol 同 Whitney 就搬落嚟大廳。咁換房嗰日咧，咁其實 Sharon 就佢哋都有權開始瞓翻上面啦。咁跟住佢哋一入屋嗰下就即刻就將佢手頭上啲嘢擺咗上面先嘅，跟住劈晒啲嘢落我哋張床嘅時候，我就呆咗，咁我咪落去沖咯。咁跟住喺佢沖涼嘅時候咧，我見佢就開始係咁執晒 Winnie 啲嘢先啦。即係總之佢冇問過 Winnie 就執佢啲嘢啦。咁人哋自己啲私人嘢，你又冇問過人係，其實係好冇禮貌咯。出完嚟沖涼啦，我就見到晒啲行李喺晒下邊咯。Sharon 就喺樓上就。Whitney 啊，你拎翻你頂沙灘帽，跟住我話吓，可唔可以等陣先啊？使唔使咁急啊？即係都着地。咁跟住我唔知係有心定無意啦，佢將頂帽就掉咗落嚟樓下咯。跟住阿 Sharon 就講咗一句，佢話：哎呀唔好意思啊，我又唔小心跌咗咯。Sharon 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。我就喺旁邊，係一個旁觀者，望住啲女仔，望住啲男仔，睇下佢哋嗰啲 interaction。我實在睇太多嘢，我諗女仔有時會為咗自己一啲妒忌心，或者係某啲唔係咁健康嘅心態，而去失去好多嘢咯。相處嘅衝突浮現，關係越嚟越緊張，大家心裏邊都好似有條刺。今日咧，我哋有一個咁嘅 midnight 嘅談心會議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每個人會派3張牌，代表3次嘅發問權。每一次嘅發問權，你係可以問心儀嘅對象啦，或者甚至某啲人，你覺得你唔明白點解佢係咁樣。我問翻啦，因為我曾經有聽過嗰個故事，不過當然我唔係一手見到，所以我淨係聽。呢件事都牽連甚廣，即係本身我哋自己女仔翻工無啦啦已經可以。其實我冇講到，可能係 cameraman 錄到，所以大家都知。我哋男仔好簡單。我唔係去刻意做是非嘅。我哋男仔好簡單，入嚟房之後，上面咁，下面咁，點解決？大細牌搞掂。我想知你哋4個女仔，你哋點解決呢個問題？佢哋2個女仔其實力好細，咁我唔緊要，我起碼佢話佢好好，佢係姐姐養我，唔想我搬上去，所以叫我哋瞓下邊。咁我覺得哇，原來咁好。咁之後就可能我哋讓咗你，係啦，俾你瞓上面先，咁我哋瞓下邊先。咁你亦都唔會去 appreciate 人哋，我讓咗你啦。咁就3日之後就換。咁早知我哋而家就換咗，就得先。係啊，咁佢仲好好幫我搬埋行李落嚟，無啦啦一翻到去，所有嘢都喺晒下邊，我覺得好開心。今日佢哋就幫你攞晒你哋2個啲嘢落嚟。係啊，我哋沖緊涼嗰時已經攞晒落嚟，我以為佢一早吩咐咗 room service。跟你
係因為 Carol 唔喐啊。雖然老鼠仔呢個位唔爭力，但係其實我係由香港到而家都係自己拎個行李篋，所以完全夠力搬落去。可能啲男仔見到佢哋真係太過分咁啊，做一個男仔應該做嘅嘢就會幫我咯。咁因為我從來都冇叫過佢哋，要求佢哋幫我，但係佢又照顧我啊各樣。因為其實我諗成個 show 觀眾都有眼睇到邊個最需要俾人照顧啊。邊個先至真係有病？我想插口喺呢度，我覺得呢個嘢就非常之唔啱咯。你唔應該鬥人哋啲嘢噶嘛，唔好咯。我自己私人覺得就望住我講，唔係我做㗎。咁你話俾我聽，你話俾我聽邊個執啊？我咪望嗰個人。我唔知。呢個男仔係俾佢呢個弱勢嘅樣去呃咗咯，楚楚可憐嘅樣而去博男仔嘅同情，我係唔會咁做咯，我都唔屑於咁做。我博同情，但係佢好似完全唔覺得佢所做嘅嘢係一啲欺凌啊，或者歧視啊。你覺得佢哋鬥你啲嘢啱定唔啱？問翻你。我覺得我冇所謂。冇乜所謂㗎，如果因為我女仔自由堂啦。就算你冇所謂冇問題，但係你會唔會諗，如果人哋有問題，咁會點咧？我個人比較懶，你執我啲嘢執都冇所謂執啊。你唔知錯嘅咩？係咪？即係人哋鬥你啲嘢，你都會興，你都會即係有反對啦，係咪？佢哋又死硬都會唔認。係因為調翻轉諗好簡單，我執完你啲嘢，然後你發覺有嘢唔見咗，咁你賴邊個？你賴我啊？我又會揾咯。我直 bullshit， 咁我咪真係扁佢哋咯。你直情係唔啱 ，this is wrong。如果係我，佢哋鬥到我啲嘢，即係我同埋搬咗落嚟，我又唔知道我啲嘢去到邊度，我係好興。即係佢哋就會覺得我睇清楚你個人啊，你個人係點嘅？即係原來你要玩針對嘅，你係搞分化嘅，你中意小圈子嘅咁樣。佢都唔覺得自己係黑靚妹喎。最有問題佢唔知錯，所以佢唔會改啊。自己都唔同 Whitney 講 sorry。I mean maybe you don't like her。不過即係都係人嚟㗎嘛，係咪？你係做錯事 ，say sorry。最收尾其實我諗佢哋兩個都好 shock， 應該都接受唔到，同埋都唔願意接受。個現實就係，咦？點解男仔好似開始離棄佢哋 ？Sharon， 你話阿 Whitney 有啲公主病啦，你覺得你同佢公主邊個嚴重啲？相對 Winnie 我比較獨立少少，即係我最起碼我可以 take care myself 咯，即係就算你哋全部人唔理我，冇所謂。咁既然你講起你咁獨立啦，其實呢一刻我都不吐不快㗎啦。第一日我哋啱啱嚟到嘅時候，你幫我攞行李啊嘛。我想問我個喼喺邊啊？我個喼喺邊啊 Rocky，cheating Rocky， 我個 case 我個喼咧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男仔應該要做嘅嘢㗎，但係個 present 個方法可以有第二個好啲嘅手法。因為我唔係即係你聽埋我講先 OK。我同你食飯嗰一晚啦，咁你嗰一晚啦，無啦啦對支水喺我面前，冇講嘢。其實我嗰一刻係呆一呆㗎。因為我扭唔到。其實你真係好 nicely 問我嘅話，其實我一定會做俾你。但係嗰一刻嗰個動作真係其實有少少令到我覺得你當我係老馮㗎咯。因為嗰日其實我都攰到傻咗，咁我已經是但啦。攰，個個都攰㗎啦，得你一個攰㗎。你可以其實當面同我講，如果你想我進步嘅話，你就有啲咩同我講會好啲。要講就樣衰咯，我覺得嗰一下即係咯，唔通你懟埋話，哇！你唔識自己開嘅。其實係咯，我唔知點解佢哋要咁樣話我，其實我真係唔係咁樣噶咯，所以有陣時我真係好無奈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咯。佢哋都唔了解我，或者唔會嘗試去即係體諒我有幾唔開心。佢哋所謂話對我好，佢哋都冇真心地去真係想我點樣好，想我點樣改。係佢哋有講過話你有啲咩唔啱，有啲咩唔啱，但係佢哋冇嘗試去幫助我去不如你喺呢一點做好啲啦。咁可能屋企人又會覺得唉是但啦，你做晒，即係可能因為每一個媽媽心目中，即係佢自己嘅兒女都係一個 BB。咁所以我媽媽可能有陣時，好多時佢都唔會特別去話，喂你呢下冇講唔該喎。哇！真係好嘢喎，唔認錯喎，真係每件事都有原因，所以佢先要咁做喎。仲要去嗰啲原因係唔合理嘅。即係呢幾其實都好攰，即係而家都開始病埋添咁樣。禮貌係最基本嗰啲嘢，應該無謂攰定唔攰咧，都應該係要講。你睇下佢啊，亦都唔識反省㗎，即係一直錯落去啊！佢啲人冇得救㗎啦，成隻屎咁樣爛泥扶唔上壁。其實係咪真係我嘅問題？係咪真係我令到身邊啲人都咁唔中意我、咁討厭我咯？我真係一個好衰嘅女仔，即係所有人都會唔中意我咁樣咯。
其實我唔想大家話真係我唔中意我，好討厭我咯。其實我唔係咁樣噶，係。我唔知佢睇到呢個 show 嘅時候，佢睇到鏡頭嘅自己，佢 realize 自己有啲咩錯咧？但係如果佢醒唔到，佢反而仲更加 bitter， 會覺得哇有冇搞錯啊？你哋乜影我啲唔好嘅嘢咁樣，咁我覺得佢將會係唔開心好耐好耐好耐，直至到佢醒為止。聽日求愛之旅終極篇。